就係、之後咧，我哋下一節先至詳細講，因為下一節都有好多嘢要分享嘅咁樣，咁就想同你講啲長問答咁樣嘅説話，係啦，長問答好快嘅啫。你大概俾多5分鐘左右嘅時間我就夠噶啦，咁同埋都想鼓勵你嘅咁樣嗱，你見到有長問答啦，打開第2、第3頁，咁樣一路打開嘅時候咧，咁我就係想你要去即係講嗰個即係鼓勵你嘅説話就係咩咧？即係咧，其實你而家其實係做咩咧？你點解要攞3分啦？係咪咧？我哋呢個暫時我嘅目標要攞 level 3係咪？就因為你要做2個字嘅啫，就係大學係咪？因為大學同副學士有咩分別咧？係咪？即係你而家做咗目標係咪？你會覺得誒冇所謂啦咁樣。而家做 YouTuber 我哋都可以好揾錢係咪？咁但係做 YouTuber 咧係你要記住咧，係可能係0.5% 嘅人係做到嗰啲好揾錢或者你成功嘅 YouTuber，更多係唔成功㗎。咁佢哋最大分別係咩咧？其實就係你可以多咗好多選擇咯，呢個就係重點。咁有多選擇係咩呢？嗱，我身邊嘅朋友呢，即係唔會好似我咁你應該做到隻手跛嘅。咁佢哋呢係即係讀大學啦，跟住讀完大學之後呢，佢你有冇聽過係銀行？聽過啦，嗬，銀行。咁佢呢就係去銀行呢，咁樣就佢就銀行呢，佢唔係淨係對住人嘅，即係對住我哋普通市民嘅。咁有啲嘅人呢，即係佢有一個業務呢，就係對公司嘅，即係幫啲公司即係借下錢啊咁樣呢。咁佢而家呢，呢個。好似我呢個年紀呢，佢而家一個月嘅人工呢係6位數字以上嘅，即係十幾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你放心，係啊，你都會做到㗎。係啊，去到我呢個年紀，你都一定係會做到嘅。咁樣你只要而家你要即係意志力咁樣。咁但係呢，我想講呢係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我成日話我約佢呢，可唔可以一齊食個 lunch 啦？即係有冇時間可以食個即係咪食個飯咁樣啦？佢話呢係好難約，因為呢，佢每日咧可以，即係每個星期咧可以有2日咧係可以2至3日咧可以係 work from home 嘅，喺屋企做嘢。哇！你試下我上堂，我喺屋企上補習同你上堂，你殺咗我啦，係咪 work from home？好啊，跟住咧但係我成日咧睇佢個即係佢嗰個 Instagram 嗰度咧，佢係成日長期咧返緊工嗰啲時間咧都喺度撚貓啊，即係玩貓嘅。咁我都唔知點解嗰份工係同隻貓有關係嘅。跟住呢，佢每一次呢都係差唔多12點先至返公司嘅。跟住每次呢，係啊，跟住呢，佢老闆問你，咁你做咩？佢話我去見客啊，係佢頭先去咗見客咁樣，係啊。咁所以你唔想有呢啲生活咩？各位同學就係咁咯。咁個分別就係咁噶咋，得唔得？係你一個就有選擇，一個就係冇選擇。我好現實㗎，真係。譬如你知我都要係請人啦，咪團隊啦。個現實就係唔見都唔會見㗎，得唔得？因為太多啦，即係譬如 Spencer 可能我要出一個我要招一個人，一個咁樣嘅求職廣告300幾份。你明唔明？300幾個人要見，咁我點樣見咁多個300幾個人咁樣？咁你一定係第一樣嘢就係係咪睇你嘅 DSE 嘅成績啦、英文啦，係咪最簡單？同埋你嘅大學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我希望你明白嗰個意思，梗係辛苦啦，係咪？唔通我同你講好玩咩？咁樣係咪？咁呢個係你要自己知道嘅嘢咯。好，講完啲鼓勵説話啦，好翻嚟，跟住咧第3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長問答嘅時候咧，就分2樣嘢嘅啫，好簡單。一個咧就係抄，一個咧就係冇得抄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抄咧係我哋特別要去攞3分嘅時候係最關鍵嘅，咁樣3分，亦都要幫我練習好。基本上咧，首先佢個問題會有啲字眼嘅，譬如話第一 give name list 啊，咁樣呢啲嘢 list 都係嘅。總之你都唔使背㗎啦，即係盡量理解咗就係俾咯，咁俾咪即係抄。第2類型咧，佢就會係 according to 啦。又或者咧，佢係 based on 啦呢一類。咁你見到呢一類咧，我哋都係即係要抄嘅咁樣咯，即係根據個段落啊，根據個 passage 啊咁樣抄，即係喺個文章度揾啲嘢。第3類咧就會係一啲 WH 嘅字眼啦，即係例如你見到 what 啊。who 啊，不過咧有一類型係例外嘅，OK 記住，咁個類型咧唔同你寫晒落去啦，就係 why 係唔算嘅，why 係冇得抄嘅，記住呢個係一個好容易記嘅啫，點解係最複雜嘅，跟住咧你就喺文章裡面對應翻嗰2、3行嘅關鍵字，大多數都係名詞嘅啫為主，或者專有名詞數字，然後咧你就多啲去透過一啲連接詞同埋考
生字嘅啫。你要記住呢份係一份 grammar 卷就得㗎啦。所以你就明點解我哋每一次開始唔夠㗎，每一次開始同你講嘅嗰啲 language 嘅詞語同埋 grammar 部分，因為你成個 reading 咧，其實就算教晒你啲方法，到最後咧都係考緊呢度嘅。咁但係我哋可以留意下啲連接關係，好冇？咁我呢個係抄。咁抄咧都會分一種好簡單嘅抄同埋難啲嘅抄嘅，咁所以叫直接抄、明啲嘅抄同埋暗啲嘅抄，嗰個簡單。咁我哋就之後即係慢慢喺譬如下學期咧，我會同你練好佢嘅。咁嗱，我哋好快咁樣去處理啦，即係抄。咁同埋冇得抄咧，我就會同你講咧，暫時我哋喺今次嘅上學期嘅考試啊，或者啲同學你嚟緊嘅我唔知咩嘅考試啦、mock 啊嗰啲咧，你暫時唔好做住先，好嘛？即係你跳晒佢，你都可以攞3分嘅。你只要做好抄嘅問題。好啦，譬如呢個啦，咁你見到咧呢一種咧就嗱，平時咁抄嗰啲好簡單，唔講啦。呢一種咧就係難啲嘅抄。咁咧難啲嘅抄係咩咧？譬如呢個時間啊，我同你睇啦，幾多隻貓？幾多隻貓咪抄？幾多隻貓？How many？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問緊你咯，係咪？咁佢就好嬲 ，two cats but a gruesome cat shows nothing more than a little girl。咁即係幾多隻貓？幾多隻？兩隻？錯，兩隻 by 三隻。所以如果喺你抄嘅呢個暗抄咧，就係要小心佢有一啲陷阱嘅。咁我點知啊？咪咩就我考試啊？咩你唔好即係講到咁，我點會有咁多時間咧？就係時間、數字、類別，你就要小心啲啦。OK，第一類。好啦，咁第二類嘅話咧，我哋就會係呢度。第二類咧，我哋就會講係一個政府啦，正反啦。咁正反譬如 one month ago 啦，係咪？To unwind himself，即係呢一個人咧，我哋嘅中文老師 JJ 老師啦。咁佢咧就係去係咪一個月前咧？呢個就係解 relax，我教過好好用嘅作文班啊，最近 relax 啊，即係你 writing speaking 可以用到啲 relax，你可以翻去抄三字簿。OK，unwind himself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咁佢以前嘅 life 係點啊？你唔好同我講 relax 喎，咁就冇分咯。咁你咪倒翻轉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佢就係點啊？都係抄啫嘛。life 係點啊？放鬆 busy 咯，明唔明？咁你就要特別留意啦。呢個就叫正反咯，明唔明？因為而家放鬆啊嘛，明唔明？放鬆，而家就係忙啦。以前，所以留意呢度，呢個係唯一要小心嘅。考界好中意考嘅呢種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啲比字眼嗱，其他嗰啲好簡單嘅抄啦。我哋平時做卷我會提多你少少嘅，但係呢兩個幫我溫習好。咁另外咧，我要提埋你咧，即係我必須有責任提你咧。究竟係即係冇得抄係有乜嘢嘅咁樣啦？你哋知道得㗎啦。咁樣嗰啲字啊，就嚟完㗎啦，頂住頂住頂住。Why imply suggests 同埋題目有個 U，例如問你 Do you agree? What is your view? 呢啲呢，我哋都係冇得抄嘅，你都係要特別去注意嘅咁樣咯嘅情況。咁我哋之後先講，因為佢冇咁快去幫到你手咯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想講埋呢度有個表好好嘅，就係啲連接詞咧，可以溫一溫先嘅。就係呢度啦，咁你就會睇到好多連接詞呢個地方，連接詞。好，嗯，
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即係呢啲就你見到就會係題嚟啦。好，辛苦晒大家啦。